咁就如果甲狀腺結節嚟講嘅發生率咧，女性係比較高所以頭先我話在座女士嘅比較多。頭先我都簡單都俾咗一個建議咁有需要嘅時候，下一次都可以去檢查一下甲狀腺呢個問題。咁除咗呢個雌激素啦，同可能從嗰啲甲狀腺嗰啲嘅細胞啲激素都會有可能會影響到。咁又係吸煙喎，你睇下，吸煙好似乜嘢都有啲關係，係嘛？頭先我都講啦，一口煙點着嘅時候有幾千種有害物質，咁梗係自然嘅身體好多唔同嘅器官都會產生一啲嘅影響。呢度都講得好清楚。佢話喺食煙嘅時候咧，會產生咗一種叫做硫氰酸鹽會令到呢種嘅物質濃度增加，就會競爭咗抑制甲狀腺對碘嘅一個嘅攝取咁所以令到增加患甲狀腺嘅結節會增加咗。啲基因而家21世紀好多病咧都會同嗰啲基因扯上一啲關係。其實外國好多唔同嗰啲嘅科學家正喺度不停喺基因嗰個層面上面去攻破一啲嘅疾病。一啲檢查嘅方式，亦都由呢個基因嘅角度去睇，包括而家一啲嘅糖尿病，一啲嘅老人痴呆症有啲外國嘅時候都會做一啲基因嘅篩查，睇一睇有冇呢啲基因嘅存在，有唔代表佢100%會患上呢個病，但係風險嚟講可能會高咗。呢個甲狀腺結節都係啦，目前已經知道可能同呢兩個基因有啲家族性嘅啲關係喺度。好啦，發現咗甲狀腺有結節，需唔需要抱彈雞先？暫時就唔需要都睇下到底結節嘅情況到底係點樣，係嘛？甲狀腺結節係咪等於甲狀腺癌唔係大家要搞清楚先，唔一定當然有少少部分可能會係但係先唔好太過嚇親自己先。甲狀腺結節可以分成良性結節啦，當然亦都係有部分嘅一啲惡性結節，要區分佢先得。診斷甲狀腺結節啦，頭先都講過啦，第一可以用手去摸啦，手摸除非好大唔係一般唔一定咁容易摸得到。我可能就要做超聲波，而家超聲波嘅解像度非常之好，良性結節通常都係一啲邊界好清啲囊性嘅，惡性嘅嘢通常都係核突邊界唔清唔規則好多血好多鈣化等等呢啲情況。透過超聲波檢查基本上對嗰個甲狀腺結節有一個初步嘅評估。但係仍然懷疑呢個甲狀腺嘅結節唔係太好嘅時候，就可以做啲咩檢查？頭先聽咗肺結節嘅時候，大家有冇學到少少咧？對呢樣嘢有懷疑，下一步就應該係點樣連醫生都冇辦法咁容易去判斷得到嘅時候，我哋要排除呢個係好定唔好，就要點做要採脂組織，係嘛？大家學完呢堂之後對呢個嘢都好清晰，係嘛？下一步就可能叫做病理嘅診斷啦。病理嘅診斷先係一個診斷嘅金標準。當然啦，少少風險，少少唔舒服但係我又唔想喺未搞清楚嘅時候就做一個咁大嘅手術，就喺相應嘅結節嘅地方攞啲嘅針仔，由專門嘅醫生會攞少少組織，然之後再做化驗。咁當然你話係咪好準確100%又唔一定係，因為結節可能有咁大嚿，有癌細胞嘅，亦都唔知係邊一忽，擊中嘅地方可能冇，但係亦都係一個檢查嘅方法。擊中有，驗到出嚟有嘅話就一定係有。擊唔中，只可以話有可能唔係，有可能唔係，但係都有可能去做呢啲嘅方法。簡單嘅就係頭先講嗰啲細針嘅穿刺再點樣咧？最徹底啲咧，就係真係做手術。做手術打開佢，然之後切少少組織，做一個術中嘅冰凍。冰凍嘅意思其實都係個病理檢查，佢可以好快俾到個診斷嘅結果你。俾到結果你良性嘅，咁就唔需要搞咁複雜，成嚿嘢切咗佢就得啦。
如果係唔好嗰啲嘢咧，就要擴大到周圍啲淋巴結各方面都要掃埋佢。呢個就兩種唔同嘅病理嘅檢查方法。你頭先講咗啦，甲狀腺嘅超聲波啦，同埋呢個細針穿刺對甲狀腺結節嘅診斷係好重要嘅。好啦，睇下甲狀腺結節嘅隨訪方面又點樣咯？對於甲狀腺結節應該定期隨訪啦，一般半年到1年覆診一次，包括係超聲波同埋甲狀腺嘅一啲檢查嘅指標。甲狀腺好多時候咧唔係淨係做超聲波，我哋要睇埋佢一啲激素啊，甲狀腺啲激素到底正常唔正常咁所以抽血同埋超聲波都會一齊做。如果係一個單發嘅結節，佢大過1公分，有啲鈣化，或者已經去到1.5公分嘅話咧，就可能需要考慮做埋呢個叫做超聲波引導底下嘅一個結節穿刺嘅檢查，嚟到排除一下惡性嘅病變。咁所以換言之，1公分以下嘅就唔一定要咁樣去做。1公分以下個樣又好靚、好清晰嘅，咁我哋就隨訪半年度做一次。又而家啲超聲波嘅活檢咧，都可以去到好細嘅都做得到嘅，3mm 都可以做得到。甲狀腺大多數都係良性啦，最初嘅時候都講咗，除非佢有啲症狀。我記唔記得大家最初嘅時候講結節一般可能都唔會有太多嘅症狀，但係甲狀腺嘅時候咧，有部分可能會產生啲症狀。甲狀腺喺邊度啊？大家記唔記得？喺頸嗰度啊，當佢越長越大嘅時候咧，可能就會有啲症狀。會點樣啊？頸喺呢度，甲狀腺喺前面，佢嘅旁邊咧或者後邊係咩嚟㗎？係咩嚟㗎？氣管啊！大唔大影響啊？影響啊！當佢越嚟越大，壓迫到氣管嘅時候咧，唞氣可能有啲問題，係嘛？或者再壓得緊要，連吞嘢可能都有啲問題。咁所以咧，呢個當嗰個結節真係影響到係有氣管嘅壓迫啊、食道嘅壓迫嘅時候啦，或者出現一啲嘅甲狀腺功能亢進啦，咁先至考慮手術。如果唔係咧，一般我哋隨診就得啦。甲狀腺結節入面，大概5%可能係啲唔好嘅嘢，需要去手術治療。其他咧都係隨診就得啦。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密切嘅隨訪啦，隨訪係甲狀腺結節非手術治療嘅重要部分。頭先都講啦，一般就6個月啦，6個月。譬如我今次發現到嘅甲狀腺結節，唔係話好大，1公分以下，個樣又靚嘅，咁我哋半年之後就復查一下。半年之後復查嘅時候，除咗做超聲波，仲要做驗血嘅檢查，睇一睇甲狀腺激素嗰啲情況。半年之後，如果都冇大變化嘅，下一次咧就去到1年之後先做。1年之後先做。第一次檢查嘅時候咧，應該包括一啲甲狀腺嘅激素啦，通常係4項啦。因為呢個甲狀腺嗰個促甲狀腺素可能去判斷一下需唔需要去用藥物嚟到去輔助一啲治療嘅，呢個太複雜啦。咁你第二個啦，就係一個心理嘅安慰。由我第一次啱啱開始講嘅時候，當你發現結節嘅時候，先唔好點樣嚇死自己先，要有警惕，要注意，但係先唔好過分驚恐先，係嘛？要揾適合、可靠、相信嘅人去幫你，呢個係最重要嘅。每個人嘅知識嘅有限，係嘛？我哋都係，我哋唔識嘅就揾我哋上級或者其他專科嚟去幫我哋一齊研究呢啲問題。你哋遇到呢啲問題嘅時候都係心理嘅負擔係好大嘅，身體上每個地方都有機會結節，有多幾個嘅時候咧，個人就諗埋一邊㗎，又唔知點做，又得個驚字嘅，都喺度驚，係嘛？咁呢個心理嗰個嘅安慰咧係好重要啦，咁又唔好話過分恐慌啦、焦慮啦，因為個甲狀腺其實就好普遍嘅，咁當有啲手術治症嘅時候，先治療咧，亦都唔會影響到嘅後果。呢個頭先就係要驗嗰啲激素啦，呢個就係一個
促甲狀腺素激素咯，因為有時候佢高高低低，可能就有啲唔同嘅治療嘅方案，呢度就唔講太多啦。其他呢啲咁特殊啲治療咯，咁點樣去預防呢？其實就係生活上啦，盡量少接觸一啲放射性啲物質啦，特別係頸部啦飲食嗰度其實即係頭先講碘有可能係，但係又唔係絕對100%另外我哋要積極鍛鍊身體啦，均衡嘅飲食啦，提高自己免疫力啦，呢啲就一定唔會錯啦。好啦，講完第二個就講下最後一個簡單介紹一下啦，就係嗰個乳腺嘅結節啦，識唔識佢啊？識唔識佢啊？識佢係咪？點樣識佢啊？點樣識佢啊？係啊，頭先我講，而家嘅醫學嘅領域咧，就已經好犀利㗎啦，係咪？已經去到邊一個層次啊？邊個層次啊？基因嘅層次。哇！呢個就係 Angelina 啦，佢即係話説有一次就去檢查啦，驗嗰啲基因，咁所以就特登啦去驗嗰個乳癌嘅基因，乳癌嘅，佢話驗咗佢有，驗咗有，咁佢點處理啊？切咗個乳房，再一了百了，係嘛？係咪最好嘅辦法咧？我哋都喺度思考緊啦，係嘛？喺度思考緊係咪最好咧？係嘛？呢個真係有啲斟酌嘅地方。乳腺結節咧，其實就係又叫做乳腺囊性增生啦。乳腺即係啲腫塊啊、病變咧，就唔一定係乳癌，唔一定，但係都有少部分可能係。好多時候良性嘅疾病咧，都要同一啲其他嘅疾病要判斷一下。呢度好多乳腺嘅疾病啦，什麼乳腺囊性增生啦，即係啲乳腺結節啦、纖維瘤啦、乳腺炎啦，有急性嘅、慢性嘅譬如啱啱生完 BB 嘅媽媽啦，好多時候會有啲急性嘅乳腺炎啦，一啲乳腺結核啦等等，呢啲都要去鑑別嘅。啲臨床嘅症狀啦，一般呢啲乳腺結節就唔係話太多啲症狀，可能有少少覺得乳房脹痛啦，經期前後可能會經期前啦比較犀利啲啦，月經過後之後咧就可能會好啲。一般啲淋巴結都冇話大，乳腺增生都會有啲硬塊等等呢啲情況，但係透過一啲嘅乳腺嘅觸診啦，或者係一啲嘅影像方面啲檢查咧，都可以幫到佢。乳腺嘅檢查都好多喎，最常見咧就係醫生用手去摸啦，呢個用手去摸比用即係摸甲狀腺嘅佢又會好啲。好多時用手都可能會摸到有一啲問題，摸嘅時候可能有啲嘅包塊少少結節，醫生都會有機會去摸得到。當摸得到嘅時候咧，都可能咧會進一步做一啲檢查嘅，包括係超聲波啦。或者係乳腺 X 光啦，甚至乎係一啲嘅磁力共振，呢啲就係再去判斷到底呢個乳腺嘅結節到底係屬於乜嘢類型嘅。都要判斷啦，係嘛？到底係良性嘅定係唔好嘢啦，咁同頭先講嘅都係差唔多譬如嗰啲密度同正常嘅組織差唔多，又好規整嘅，好光滑嘅，活動度好嘅。咁呢啲咧就可能係良性嘅機會比較多。一啲唔好嗰啲，譬如密度又高又唔規則又周圍又生晒啲毛毛刺活動度又差或者皮膚出現啲好似啲酒粒樣等等呢啲咧，就要高度警惕呢個結節會唔會係乳癌嘅情況。預防同埋一個嘅調護啦，要注意自己乳房嘅檢查啦咁其實係咪真係一定一年先至去做一次 body check 先至去檢查乳房咧？其實就唔係喎，係嘛？女性嚟講，其實好多時候都可以自己去做咁當然要揀啱時期嘅你又唔好走去經期前走去自己摸陣又嚇親爆喎。頭先我都講啦，經期都影響到乳房嗰個情況啦。一般喺經期乾淨啦，一個禮拜後啦，自己可以摸下有冇啲異常嘅包塊壓
痛啊、皮膚嗰啲改變，有嘅話就即刻睇醫生啊。另外一個就係心情喎，一啲乳腺增生結節咧，好多時候同情緒係有關係。情緒唔好啊，個人好情緒低落啊，或者好多嘢煩嘅時候咧，出現嘅機會又大咗。好多時候同嗰啲內分泌紊亂咧，呢啲有啲關係啊。所以個情緒控制好緊要喎啊，唔好俾自己心情太大嘅起伏啊。咁開心高興嘅時候可以開心一下啊，但係亦都唔好過分高漲，亦都唔好過分抑鬱，係嘛？呢個係㗎，高興嘅時候可以高興到癲咗啊嘛啲人。係嘛？好唔開心嘅時候，亦都去到谷底咁樣，係嘛？咁當然都係睇事情嘅大小咯，事情嘅大小，大有大嘅處理，細有細嘅處理。但係如果喺小嘅事情上面都好似大嘅事情去發泄呢個情緒咧，呢個有時唔需要，係嘛？成日都打鬧啊，自己病埋自己啊，都唔一定好事，係嘛？大嘅事情自己解決唔到，咁咪點啊？揾人咯，成日都講啊，係咪啊？情緒呢啲嘢，唔係個個人都咁叻啊，唔係啊嘛，係咪啊？我真係解決唔到，我屈住自己又辛苦，我揾人咯，揾咩人啊？揾咩人啊？揾咩人幫你啊？揾咩人睇你啦？頭先我都講，其實最緊要揾咩啊？你相信嘅，你相信嘅人，你認為可靠嘅人。或者你認為係專業嘅人就夠啦，係咪啊？事情都係咁啊！你任何唔理你情緒唔情緒，或者生活上嘅事件上面都係自己解決唔到，能力有限，真係唔得就唔得，咪揾人幫手咯，係嘛？到唔吸咗，翻唔到入去，使唔使跳樓？唔需要啊！咁揾咩人啊？冇揾我去開，我幫你唔到啊，大佬。係嘛？你話你醫生冇咁多書，你唔識啊？我真係唔識喎。你信我，但係唔代表我係專業去做呢樣嘢，係咪啊？其實呢啲事情喺生活上經常都會遇到。你揾翻專業嘅人，可以打俾你老公話俾你聽，度門鎖咗，你老公自然就可能會揾開鎖佬嚟幫你開呢個門嘅。呢個只係生活上其中一啲嘅小例子，係嘛？當然仲有好多唔同問題。當我哋遇到唔同嘅情況嘅時候，點樣去處理呢個係一個有關情志方面嘅問題。飲食啦，呢度講到飲食，成日都講啊清淡啊，係嘛？大家覺得自己飲食清淡唔清淡啊？清淡啊！我諗嚟到呢個協會嘅人應該都好清淡㗎啦，所以我就想講多啲，但係可能對於你嚟講都唔會有太大嘅問題。係嘛？呢度講就盡量少食一啲肥甘口味嘅食物，係嘛？肥甘口味即係而家都市人大魚大肉啦，係嘛？好似我琴晚就去同啲朋友食啲烤肉，食完之後我都覺得好辛苦，因為好少一下子食咁多肉。呢啲就係飲食方面嘅問題。呢啲飲食其實同我哋嘅身體咧係息息相關嘅。咁當然唔係話唔食，間中食下，但係都唔需要食到好濃味。好濃味呢個協會應該啲人都好清淡，我相信多啲蔬果啦、水果啦、粗糧啦呢啲嘅木耳啊、蘑菇啊等等，呢啲都係好有益嘅嘢。冇飲咁多咖啡咧啲濃茶刺激性啲嘢咧朱古力飲茶都係喎，飲茶啊大家飲茶呢個可能又啱傾啲咯喎，飲咩茶普洱，仲有咧香片，仲有咧綠茶。綠茶係咩綠茶？中式定日式？真係中式啦，係咪？茶都分好多嘅，有啲人就一日到黑嘅飲茶，就唔飲其他嘢嘅。呢個又唔係一定最好喎。茶可以飲嘅冇問題，但係唔可以當水飲。大家要知道，知唔知譬如普洱嘅普洱 OK 冇問題啦，又消滯解膩，有利又幾好咁但係咧佢係屬於黑茶，黑茶咁就嗰個同水咧就有啲唔一樣，水對嗰個排泄各方面就會好啲，太濃啦，臨瞓之前都唔好咁多，係嘛？呢度最後一點就係話
勞逸結合啦，係嘛？勞逸結合其實都好緊要喎，嘢都係要做嘅，但係咧適當嘅時候又要點樣啊？放鬆一下你自己放鬆一下大家有冇做運動啊？有做運動係咪啊？點做法？一個禮拜做幾日啊？日日做，好嘢好嘢，做咩多啊？哇！咁啊夠晒咯，係嘛？我而家一般提倡啦，一個禮拜咧150分鐘，150分鐘，一啲帶氧嘅運動慢跑游水單車呢啲都適合咁計起嚟，一日做一個禮拜5次，每次30分鐘或以上咁差唔多啦好，最後啦，講咗乜嘢係結節一啲肺結節、甲狀腺結節、乳腺結節。其實今堂課大家想了解結節，其實最擔心就係咩問題？係啦，頭先我都講呢啲結節好多時候都係良性，但係都係有機會，小部分都係會變成啲唔好啲嘢，係嘛？驚咩咧？大家其實最驚就係生 cancer，係咪先？今日講呢堂課其實講就係排除有冇呢個問題冇人敢答到你喺呢個結節係咪一定唔係幾好嘅嘢？但係我哋生活上有啲咩可以預防得到，或者係一啲警號咧？呢個係可以去睇一睇及早發現癌症咧，係一個提供治療疾病最好嘅機會，越早發現越好啦，係嘛？咁當然啦，平時我哋生活上要留意下身體有冇異常嘅腫塊、疼痛唔好嘅呢個傷口咳咗好耐都唔好，咳咗有痰有血，成日聲沙，體重解釋唔到，輕咗身體上一啲嘅痣有冇咩變化，大咗細咗，大便有血或者持續有血習慣改變小便等等呢啲問題，及早去睇，好嘛？呢個已經包括咗身體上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可能預見腫瘤啲情況，包括皮膚癌肺癌腸癌肝癌等等呢啲都會已經喺呢啲警號入邊所以其實大家生活上最緊要留意自己身體啲變化變化呢啲嘢咧，你做體檢嘅時候咧都唔一定醫生知道嘅，你自己最清楚輕咗幾多磅，重咗幾多磅，胃口今日好唔好，瞓覺好唔好，身體上邊啲地方有啲咩唔好，你自己先最清楚，係嘛？當有發現呢一啲以上類似咁情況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啦好啦，我作出生活上嘅改變啦，其實頭先都講咗好多啦健康嘅飲食啦進行呢啲嘅體力嘅運動啦保持一個良好嘅體重啦生活上避免一啲有害嘅物質啦病毒呢啲當然要防到啦有啲人台灣人中意食檳榔飲酒食煙醃製嘢喎，大家食唔食醃製嘢少，但係我諗在座大家呢個年齡都經常而又喜歡，偶爾都係家常便飯，係嘛？醃製嘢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先得，係嘛？唔係話唔得，但係唔好食太多，唔好食太多隔夜餸食得咁多，都有但係就都係以新鮮嘅為主飲食上面都係以新鮮嘅為主，係嘛？隔夜咧特別啲蔬果蔬果超過8個鐘頭以上咧，佢有可能就會釋放啲亞硝酸鹽呢啲係啲致癌嗰啲物質，係嘛？所以盡量煮可以煮多啲款式，但係煮個份量冇咁多。明明一家5口，你整3斤菜，點都食唔晒，係咪？食夠就好咯，食唔晒真係要浪費都冇辦法。你第2日食，第3日仍然繼續去食，呢個就唔係幾好。醃製嘅嘢其實都係同一個道理，你醃嗰啲嘢全部都係隔夜㗎嘛，係咪啊？全部都隔夜㗎，醃條魚都係㗎。今晚醃，聽日再煮都係醃咗。
嗰啲仍然有機會產生啲有害啲物質，係嘛？啲加工嘅食品啦，香腸啊、午餐肉啊等等啦，呢啲高脂肪嘅飲食啦。仲有呢版，降低你患上癌症嘅風險啦。基本上頭先都講晒啦，係嘛？戒煙戒煙，有食煙嘅要戒，冇食煙嘅人都盡量避免吸食二手煙，保持體型啦唔好成日都上落太多又一時肥一時瘦活動你嘅身體啦。頭先講咗最少30分鐘啦一日健康嘅飲食啦，多元化多啲嘅水果蔬菜，少啲食一啲紅肉白肉又好啲喎白即係咩肉白肉就雞肉啦、魚雞唔好食皮啦，盡量豬肉、牛肉啦呢啲係屬於紅肉，紅肉就少啲冇飲酒啦，係嘛？就注意防曬啦呢個預防皮膚癌嘅情況。好啦，今日就係講咁多大家有聽咁我想問咧，結節同嗰個我哋俗稱癇，即係等於起疹嗰個咧，一唔一樣嘅咧？同埋有冇藥去治療嘅咧？咁應該唔係好相似嘅嘢嚟嘅，即係起癇咧，你可能頭先問就可能喺嗰個聲帶比較常見啲都係。如果係聲帶咧，咁都係結節，其實佢就係等於平時俗稱氣癇。嚴格嚟講，佢就叫聲帶結節，聲帶結節。如果係單純嘅聲帶咧，係同一樣嘢嚟但係頭先我講嘅啲結節咧，同呢個氣癇咧就唔一樣。咁而家食中藥治得唔得嘅咧？唔敢講。中藥首先我唔係好了解，唔係好了解，但係你話幾千年歷史，我唔敢飛翻佢。亦都唔同人嘅體質有唔同嘅變化但係如果聲帶結節咧，我諗五官科醫生應該先係最會幫到你。必要時就可能會做一啲微小啲手術就咁食中藥得唔得咧？我唔敢講。因為我個朋友就係而家去試。只係試，只係去試聲帶結節驚唔好係乜嘢咧？第一，聲帶結節首先會影響你把聲啦。講嘢可能成日沙聲嘅，特別係經常講嘢嗰啲人當然聲帶結節會唔會擔心學變嘅問題，都仍然有可能但係你話中藥基本上都話啦，幾千年歷史，始終佢都有啲底蘊喺度嘅，有啲底蘊。但係係咪每個人都一定適合？唔一定唔一定因為西醫同中醫唔同嘅地方，西醫係按照個循證醫學。有晒研究、有晒報導先至攞出嚟。中醫咧，你話唔係佢可能記載嘅唔清晰只不過你話試下喺調理身體方面咧，我覺得係不妨一試不妨一試。但係針對呢個聲帶結節嚟講咧，應該五官科先係最好嘅解決嘅辦法，因為你要知道佢嘅問題喺邊度先，就係聲帶喺度起繭。形成一啲好少啲結節喺個聲帶旁邊，令到你聲沙或者佢越嚟越犀利嘅時候咧，驚你影響唞氣，呢個係比較問題大啲比較問題大啲頭先都講冇乜太多嘢食，因為原因你都唔清楚，係嘛？好似你話肺嗰度有啲結節，食啲咩藥可以打散佢咧？真係冇乜，真係冇乜。只不過話喺平時生活方面、飲食方面，我哋均衡啲，均衡啲，唔好食太多頭先我講嗰啲嘢，減少一啲危險嘅因素，只可以咁樣去講。咁請問係邊位仲有問題？周醫生，我想話聽到結節咧，其實我都唔知係咩一回事嚟嘅。咁你而家講咧，結節原來係一啲好細微嘅嘢，累積咗喺身體任何一個器官，係咪？你淨係講肺啦。甲狀腺啦，同埋胸啦，會喺其他嘅，即係話你講會係最常見嘅，會唔會喺其他地方，例如係啲脂肪瘤，算唔算係結節嘅一種咧？脂肪瘤咧，又唔可以咁樣講喎。當然皮膚嘅腫物，我只可以話皮膚嘅腫物有好多。當然皮膚結節都係一種，但係脂肪瘤咧好明確
係屬於脂肪嘅腫瘤啊，但係佢唔係唔好嘅嘢啊。譬如有時候皮下有啲好細粒啊，佢做超聲波嘅時候又唔係話脂肪瘤，唔係血管瘤，唔係粉瘤，嗰啲就可能叫結節啊。咁但係脂肪瘤咧就唔係好屬於啊，又亦都唔係一啲唔好嘅嘢嚟嘅啊。基本上係一啲普通嘅檢查或者做個超聲波咧，佢都可以睇得好清嘅呢個。唔該晒。我想請問一下咧，結節同埋息肉個分別喺邊度？息肉咧同結節又有啲唔一樣喎。啊，息肉最常邊啲地方有息肉啊？大家有冇留意到啊？腸啊，腸啦，同埋膽咯，係咪？同埋膽咯，係啊。對，機理上有啲唔一樣。基本上當然都係息肉都係啲炎症嗰啲反應啦，都係啲炎症反應。但係同頭先我講嘅就有少少唔係幾一樣嘢啊。但係即係最常見就係腸啲息肉咯。佢處理方面都唔一樣啊。如果腸有息肉，基本上100%都係要點啊？摘除咗佢，摘除咗佢。啊，頭先我講嗰啲係咪全部馬上都一定要做手術？佢又唔係喎。啊，可能佢只係同佢共存嘅，但係息肉就唔係。息肉好明確啦，啊，譬如大腸啦，我講啊，早期嘅時候咧都冇乜大問題，但係唔擔保10年啊、20年之後咧，呢啲息肉咧會變成一啲唔好嗰啲嘢，啊，基本上發現到嘅都會係切咗佢，啊，所以腸如果大家超過50歲，特別係家族上面有腸癌嘅，又或者驗大便嘅時候見到有血嘅，啊，或者呢輪瘦咗。胃口差咗，大便習慣改變咗嘅，我建議大家可以考慮下做。其實我仲有一個問題嘅，就係、是、你頭先講到話要接觸啲放射性嘅嘢咁啊，咁其實我哋成日都睇手機嘅，咁手機個 mon 個放射性如果嗰個 mon 嚟計，嗰個放射性都咁誇張咧，我諗 iPhone 都可以抌得㗎啦。係啊。你話佢有啊，肯定有啊，即係電視啊、電腦啊等等呢啲都係會有啦。但係頭先我講嗰啲咧，好多時係從事啲工藝嗰啲工作啊，譬如專門係照，好似我哋醫護人員咁啦，經常係幫人照片啊、照 CT 啊，或者係做嗰啲導管啊嗰啲嘅醫護人員咧就比較犀利啲啊，又或者專門係一啲工業啦，啊或者電子工業去接觸到呢啲有害物質嘅人嘅機會會大啲，啊！但係你話手機嘅話，你要驚嘅話，基本上都唔使生活啦，即係唔去睇電視，唔去用電腦，唔去用電話，啊！生活上其實好多地方都係有輻射嘅，包括啊，你搭個飛機由呢度飛去美國，都已經接受到啊，差唔多有幾張空片嘅輻射量喺度。啊！但係生活上唔需要即係避免得咁厲害啊嘛！啊，少部分其實還可以接受嘅，又唔好短時間啊喺冇理由嘅條件底下接受嘅，啊，所以唔需要太緊張嘅，好嘛？息肉嗰度如果腸嗰度先俾啲建議大家去考慮下。周醫生，我想請教下，如果係2年以後咧，即係知道到2年以後，使唔使繼續追蹤咧？要啊，只不過密度冇咁高啫嘛。係咪啊？頭先我講即係肺部結節3個月、6個月、1年，但係1年之後又變翻個頻率係幾多啊？就1年1次播啲出嚟。係啊。但係知道以後你一路都冇理佢到而家。一路都唔理佢，佢就有機會變唔好嘅嘢啊嘛。啊，佢要繼續追蹤嘅，只不過密度咧唔係話叫你日日都去做。頭先我都講咗，亦都唔需要話好似以前咁3個月就做1次，係嘛？你過咗2年嘅，我哋就1年1次。啊，1年1次，睇睇佢有冇變化，係嘛？冇變化就1年1次，1年1次照1次肺就即係基本上係可以接受得到嘅嘢嘅，係啊。好，唔該晒。醫生，我想問下咧，嗰個甲狀腺咧結節咧，有啲咧係咪會經過時間咧會腫咧做嘅？如果佢越嚟越大就係咯，但係咧頭先我講啊，甲狀腺結節係一個問題。甲狀腺腫或者大頸泡咧係另一個問題啊！如果佢驗啲激素都係有問題嘅，譬如佢真係啲甲亢啊、大頸泡，佢頸可能會腫得好大，可能會腫得好大。呢個就兩樣嘢嚟嘅，呢兩樣嘢，一個結節，一個咧係甲狀腺內分泌嘅啲激素嘅問題啊！如果純粹係甲狀腺結節咧，就按照頭先嗰個處理啊，甲狀腺激素係正常嘅。
如果佢唔正常嘅話咧，就要去內分泌科度睇。當然有啲情況兩個都會存在嘅，都唔出奇。但係佢有機會都係有機會會越嚟越重。越重壓迫到啲氣管或者食道嘅時候咧，呢個時候就要考慮需唔需要做手術。即係經過初步嘅發現有結節，就要去揾醫生跟進同食。冇錯啦，唔一定要食藥，唔一定要食藥。係啦，頭先我講係咪一定要食藥？冇講話一定要食藥，但係要隨診。隨診頭先講，一般發現甲狀腺結節，第一次隨診嘅時間幾耐？3個月都得，唔好超過半年。但係再去做嘅時候，除咗照超聲波，仲要做咩？唔係做 CT， 要做咩？驗血，驗甲狀腺激素嘅水平正唔正常？如果甲狀腺激素水平正常，啲結節冇變化嘅，我哋就半年、1年咁樣去做。如果見到有結節，甲狀腺激素又有問題咧，咁就要睇醫生啦。咁甲狀腺嗰個結節咧，同亢進有冇咩分別？就係兩個問題，即係頭先已經講過啦。結節係可能喺甲狀腺嗰度長咗一粒結節出嚟。如果係甲亢咧，係內分泌嘅問題，係入邊啲激素唔平均、唔平衡、唔正常引起嘅。當呢個激素唔正常嘅時候咧，會影響到我哋身體嘅代謝。譬如講緊甲亢有啲咩問題可能會有好多症狀嘅喎，食得多屙得多，然之後咧手震，再來啲咧突眼、大頸，呢啲就係甲亢。所以我話除咗排除結節，亦都要驗甲狀腺嘅激素。你甲狀腺激素冇問題，冇甲亢，純粹係結節嘅咧，就按照頭先嗰個去處理。如果甲狀腺激素有問題，要揾醫生去睇，要食藥㗎。好，睇下其他朋友。仲有邊個問啊？咁你如果係喺澳門咧，想去邊去邊度睇？咩專科先？你兩個？你話2年後，即係一開始到而家2年後知道，但一路都冇理佢，而家喺澳門先排。係咩科係咪啊？咁我哋醫院都會有專科嘅。如果肺嚟講，就可以睇呼吸科或者係胸外科，都冇問題嘅，都可以去睇。胸外科好嘛？冇其他問題啦。咁我哋就請多謝周醫生先生嘅分享。我哋講到話，今日咧，我哋講到呢幾年